好歡迎大家繼續收聽我哋第3集嘅亂中有序啦。咁咧今日咧又有一位新人加入我哋喎。咁首先咧就繼續有阿團長啦 ，Hello，有我林奇啦，有撈明啦，跟住仲有一位新人加入就係山齊士嘅。係，hello，大家好啊！笑咩啊喺度？係咯，有咩傾啊？係啦，咁咧其實咧，如果大家係我哋嘅忠實聽眾，其實講緊忠實聽眾都係聽咗2集啫，咁就成為我哋嘅忠實聽眾啦。咁咧應該咧今集咧就會有抽獎，即係繼續我哋即係啦，就應該知道我哋係廢青嚟啦，繼續用廢青角度去探討翻呢個民生議題啦。但係如果你唔係忠實聽眾，係今次係第一次聽嘅話咧，咁啊你就知道咗啦，係咪？好啦，咁我哋繼續講翻我哋嘅我哋要講嘅嘢啦。其實你今日有咩想特別想講嘅咧？大家冇嘢想講。唔係最 hit 嗰啲，我哋永遠都係走在潮流嘅尖端。冇錯，咁社會上發生嘅嘢，我哋一定係講社會上發生最緊要嘅嘢。林奇問我哋有冇嘢講咧，跟住我哋話冇嘢講咧，佢會反駁翻我哋。唔可以。多謝今日大家收聽我哋節目，我哋下集見啦。我淨係諗住完咗佢噶啦，你話冇我哋就完得噶啦，老老豆豆。唔係，咁其實我哋最潮唔係即係最捕捉住而家社會上發生嘅事啊嘛。咁而家最熱係講咩啊？講咩啊？財政預算有咩講？係財政報告。呢位同學答得好。財政報告。1分。屌啊！係啊，跟住咧。係啊，其實都係嗰啲嘢，我覺得。咁財政部即係嗰個咩財政預算案係咪叫做？都係年年都好似嗰啲嘢冇乜新意咁，其實覺得，即係都係嗰啲派下糖啊，即係加下免稅額啊嗰啲。佢話唔係派糖㗎。佢話唔係派糖係咩啊咁樣？佢話呢啲唔係糖嚟㗎。嗰啲係咩啊？呢啲係啲舒緩嘅措施嚟㗎。派啲屎俾你食。呢啲係舒緩措施你話。一次性嘅舒緩措施。係一次性嘅舒緩措施啊。係咯。冇乜用喎，香港市民真係。你哋有冇受惠先？你哋有受惠啊？你有冇受惠咧？我冇啊，我冇喎。我有喎，我有喎，因為我本身我住公屋噶嘛，咁所以咧佢就免1個月租啦。咁但係往年咧其實佢係免2個月咁樣嘅，咁所以其實今年嗰個糖咧原本1粒而家今年就變咗半粒咁樣咯，就咁樣啦。係啊。咁你有冇啊？山齊士有冇受益啊？我都係公屋咯，公屋戶咯，都係1個月咯。你話有冇幫助就唔大啦。喂，公屋1個月交幾多租啊？我唔知喎。係咪個個單位唔？個單位唔同嘅喎，睇你係大定細啫喎。哦，你哋嗰啲係叫咩啊？我就交2000零蚊嘅。係咯，我同老明差唔多。哦，即係2000零蚊。同我哋交嗰啲咩？幾多個人住啊？咩啊？未透露幾多個人住？唔透露啦，屌！俾人唔使透露啦，係咪？2000幾蚊都知你幾多個人住啦，係嘛？自己上房屋處查啦。係咯，自己上網可以。係啲公價嚟啊嘛，呢啲。唔知喎，應該係。公價嚟。但即係係咯，我就可能係嗰啲咩差餉嗰啲咯，因為都1000零2000蚊㗎都。係咯，差餉咯，個個都有啦。差餉而家好鬼貴啊，知唔知啊？係咪？因為係咪之前唔使交啊？好多年都係嘛？好多年都唔使交啊！今年因為今年因為放催淚彈啊，放多咗錢啊！屌你！我想問下你有冇留意？需要買裝甲車。靜啲先。喂，我想問你有冇留意咧？呢個財政預算案咧，佢咪話有佔領行動，有啲受影響嘅行業咧，佢咪有啲短期支援措施嘅？你哋有冇睇到啊？有啊，咩酒店嗰啲？係咯，我有啲奇怪喎。佢話呢個旅行社嘅半年嘅牌照費用啦，豁免啦。咁有酒店旅館有半年又豁免啦。跟住同埋食肆啊、小販啊嗰啲又有豁免喎。小販香港有小販啫嘛，而家唔係得過年先有嘅。係咯，我都唔知做啲咩小販而家。唔知喎，咩叫小販啊？你佢有小販牌嘅，佢而家現存仲有幾百個小販牌嘅。皇恩浩蕩。係啊。醒但係點解會係呢啲行業就即係會有呢啲優惠？我就唔係好明咯。因為佢話受佔領影響啊嘛。係咯。但阿薯片咧，之前唔係話咩佔領其實對經濟個影響唔係好大咁樣噶嘛？佢好似講到。係咯，但係佢又咁樣。不過但係佢
政治任務嚟嘅，我睇就冇計啊呢啲。喂，不過一個即係佢個預算案咧，咪話資助嗰啲受影響嘅行業嘅。咁係啊。當時咧，阿毛孟靜咧，咁佢就有一個批評喎。咁呢單嘢咧，我咧真係睇東方日報睇到嘅，就係話阿毛孟靜就話預算案咧，只係向受佔領行動影響嘅5大行業提出援助，咁就冇向電車公司提供支援。咁跟住咧，曾俊華咧佢就話：誒，原來毛孟靜你都關心電車公司嘅咩咁樣？咁其實咧，佢原意咧即係串鳩啊毛孟靜，就話：喂，其實你有份佔領喎，最唔 care 電車公司其實係毛孟靜你咯。咁啊，當然呢個時候阿蔣麗芸咧，咁啊直斥就話佔領之母，佔領之母係啦，佔領之就抽水，就話賊喊捉賊。佔領行動咧就係由泛民發起，泛民應該要為電車公司損失負上最大責任。如果唔係喺即係如果而唔係喺立法會發表顛倒是非嘅言論，如果即係咧就要求當局即係阿薯片先生咧就對電車公司作出援助，就唔應該咁樣講。咁其實咧，我想話咧，曾俊華啦，咁佢抽水，咁其實佢都抽得好隱晦嘅。咁但係阿蔣麗芸嘅直斥咧，就完全係表露咗佢哋建制派同埋政府佢哋嗰種語言藝術啊，嗰種圓滑點樣去模糊焦點轉移視線。因為其實本身成個佔領成件事就係因為政制嘅不公。咁其實主要嘅原因就係喺政府嗰度。咁點解仲喺度抽毛孟靜水咧？咁樣咁啊，即係當然我睇個報道咧，我就睇唔到毛孟靜佢有咩回應啦。咁但係咧，當然咧，如果港豬睇到咧，就會話：係喎，毛孟靜你真係，你蠻無嚟㗎，你真係，仲喺度講咩電車？你應該要支援啦，咁樣咁啊，一定係咁柒樣㗎啦。咁啊，所以想講翻呢件事，就係其實轉移焦點、轉移視線呢啲嘢咧，就係蔣麗芸同埋政府佢哋一貫嘅手法，就唔好俾佢哋即係模糊咗自己隻雙眼咯。我就想講，你咁認真睇下蔣麗芸啲講嘢嘅。蔣麗芸會係收集集，你有分析啊？蔣麗芸點解咁諗？我諗佢本人都冇諗唔到。我都覺得係喎，應該都係喎。佢都係口痕友嗰啲嚟嘅喎，我覺得佢係。佢驚大家複述多一次出嚟俾大家聽。蔣麗芸真係拍手掌嘅大佬，即係好多港豬嘅，唔好話。嗰啲藍絲帶嗰啲撚調啊！係啊，我都中意蔣麗芸佢哋。咁啊，不過其實個預算案另外一個有爭議嘅地方係嗰個綜援三糧，咁啊有咩睇法咧？綜援其實點解要出三糧嘅？定係即係佢係根據咩準則去俾嘅？其實即係因為純粹今年揾多咗錢就俾多啲你啦咁樣，係咪咁樣？但係即係你個金額其實已經係夠你嗰個生活㗎啦，其實係嘛？即係你俾綜援嗰個意思其實係維持佢一個即係叫做一個基本嘅生活咯，係啊。咁如果你本身嗰份綜援已經係夠維持基本生活嘅，咁點解你又要出多俾佢咧？咁佢咪有啲即係再好啲？即係我唔係反對佢咩啊，但係即係你作為用公帑去幫一啲即係有需要嘅人，其實係即係究竟要去到咩程度咧？因為其實你俾幾多都唔夠，好坦白講，你多都會夠㗎，係咪？係。同埋其實即係講真，財政預算講好多年啦。即係你一次次都係一次性嘅優惠啊、撥款嗰啲，係你可以解決到好多人嘅燃眉之急喎。咁但係你話長遠嚟講，喂，你有冇一啲政策係真係可以幫到呢一班人去 improve 佢哋生活啊？定係話係可以有其他出路俾佢哋嘅？咁即係我哋綜援嘅目的就係希望佢可以喺佢而家艱難嘅時候俾個幫，即係一個幫佢一把啦。咁但係如果佢冇一個自力更生嘅能力嘅話，喂，咁係咪要係咁樣幫落去咧？即係我覺得有一批係呢啲人嚟噶嘛。咁當然你某程度上綜援可能好大部分都係老人家係要幫嘅。咁既然你覺得係唔夠嘅話，係咪你可以增加個經常性開支咧？又係咪真係要咁樣出三糧咧？同埋好多人濫用啊嘛，即係成日最大嘅爭議就係濫用咯。你係啊，你濫用真係一定有嘅。
但係你有冇都係呢啲所有福利嗰啲嘢實有人濫用，但係點樣控制、點樣監管啫？講起濫用咧，今日我去睇個新聞咧，就話有個人就攞綜援嘅，咁佢就去申訴專員公署度投訴社署，就話佢即係點解我，因為佢哋可以攞啲譬如配眼鏡啊、睇牙醫嘅一啲津貼噶嘛，可以。咁佢又投訴點解社署就即係唔肯批？點解問長問短？咁啊，跟住就即係申訴專員公署就處理呢單咁嘅 case 啦。咁我發現呢條友咧就買眼鏡又買咗7次，就買啲名牌咁樣嘅，一副就唔知成千幾蚊咁樣嘅。係啊，好誇張喎其實。跟住又話睇牙醫即係佢想 cam 5次，但係就原來即係之後申訴專員公署 check 翻咧，就話原來係有4次係冇睇嘅，即係唔知邊度揾張單翻嚟咁樣上咯就。但係呢個問題都即係最過分就係佢覺得冇問題嘅，佢覺得人哋 check 佢係錯，跟住就真係投訴人哋咯。你明唔明嗰件事咯？嗰個荒謬嘅程度，即係話喂 suppose 你係唔應該 check 我噶嘛？我攞綜援你應該俾錢我啦咁樣，但係佢走去咁樣咯，即係呢啲好似變咗應份咁樣咯，變咗。係呢個就係綜援嗰個問題咯，即係但係政府一路冇正視過，其實即係話。佢有冇 check 到濫用都唔係第一次啦，係咯？你社工究竟係幫手去政府去管住呢個綜援嗰個有冇去亂俾啊？定係話係幫嗰啲人去申請綜援之後繼續揮霍緊政府嘅資源咧？聽講就好寬鬆。即係有一部分就聽過，我都聽講過就話有啲社工都係係啊咁。佢要咪俾咯嘛。佢要咪俾咯，係咪先？即係幫得到咪幫咯，係嘛？咁唔係，其實我自己會覺得。而家即係我哋會即係成日都話，即係社工喺 social worker 係即係會做探訪啊，即係會睇下佢間屋係咪即係睇下佢屋企個狀況係咪真係咁貧困啊，會睇翻佢嗰啲 record 嗰啲 file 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哋都一向都知道，本身香港嗰個社工即係做呢個工作嗰個行業咧，其實佢哋本身個壓力咧係極大。政府俾嗰個支援亦都非常之唔夠，亦都因為唔夠啦，跟住人好少去入行啦，跟住最尾就佢哋會爆煲啦，然後就喺佔領嗰度又搞啲咩社工復興運動啊，咁樣去屌鳩政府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成個問題咧，最後咧都係政府咯。講完。如果咁樣探討咧就冇意思嘅，因為樣嘢最後尾都係你要直接屌鳩政府咪搞撚掂，使乜討論嘅？所以唔係，我覺得你做社工，你有專業咧，你其實又有責任把關嘅係。唔夠啊！唔夠啊！唔夠，即係佢政府佢唔肯俾更多錢去請人啊嘛。咁咪求鳩其咯。唔係嘅，你行行都係咁噶，你做邊行都話唔夠人噶啦。咁唔代表你乜嘢都可以求鳩其嘅喎。即係我自己咁睇。即係你如果係咁，你就唔係專業人士啦。你咁樣講。係咪先？唔係咁，佢哋嗰個角度可能點啊？靜晒。繼續啦。唔係，因為佢哋嗰個角度咧，其實咁佢作為一個社工，我打份工啫喎。我打份工咁啊，我批唔批唔係我決定喎，社署決定喎。跟住之後我人哋要申請，咁我梗係要幫佢啦。即係佢嘅角度啊，即係佢嘅角度係梗係咁做㗎啦。咁我幫佢地方，幫協助去申請嗰啲咯。跟住咁啊，批唔係我決定啊嘛。咁啲社工啊，梗係會咩㗎啦，會繼續幫佢哋㗎啦。咁我又明白啲聲。批都係社署嗰啲社工嚟喎，都係。係社署嗰啲做嘢嘅啫嘛，咁啊跟程序，跟嗰啲咩啊要求，即係嗰啲要求嘅啫。如果達到，係咯剔齊晒方交到，咁佢符合要求喎，咁咪批咯。係咁噶啦，按本子辦事，大佬。唔可以係咁噶啦，啱啊，係咁噶啦，689唔係，即係我嘅意思係啊。咁人哋係咁做，人哋都係打份工啦。佢哋係一定係咁做，係衰噶啦。即係我陳述翻嗰個現實情況，應該都係咁嘅啫。但我覺得打份工唔係大我會覺得，即係我會覺得唔係，即係我覺得佢哋唔係，即係可能佢哋唔係單純話打份工，因為其實
本身你做得社工，你入得一行，其實應該係會有個 passion，有一個使命感，你先會做一行嘅啫，係咪先？咁但係可能當然啦，咁我哋呢件事可以套翻落去當差嗰度喎，真係。係啦，咁即係話差，喂，差佬唔應該攞支警棍打我哋噶喎，咁樣。咁佢都係打份工嘅啫，係咪先？係咯，呢個真係我哋喺呢個佔領期間聽唔少喎，呢個説話真係。所以，喂，我都係想講朋友把關啊，真係，即係係想講翻，即係社工佢本身一個正常人，譬如佢有24小時，你可能正常係可以應付20個 clients 咁啊，咁但係如果政府係唔夠資源去到，可能你一個人你要應付30或者40個 client 嘅話，咁你個服務質素一定會下降嘅喎，呢個係好正常嘅喎。係啦，所以呢個就係又翻翻去政府政策問題嘅咯。就係太多呢啲，就係政府嘅政策跟唔到呢個香港嘅進步咯，就係。係啊，搞到逼死班社工，搞到班社工又 hea 下，搞到咧最尾呢啲批嗰啲咧就大家都求求其其咁樣。唔好咁講，唔好一碌鳩打緊晒。應該點講咧？有部分。我知，喂，好大部分都係好嘅。即刻戴翻頭盔先嗱。戴翻頭盔先。我唔知嗱，我淨係知道咧，咁一定係有好嘅社工，一定係有冇咁好嘅社工嘅，係咪先？係啊。咁人哋忙，即係多嘢做，咁啊自然質素就自然下降。即係頭先撈明嗰樣嘢咯，碌翻嘅問題咯。係啊，同埋理解，但係要接受啊！記住我哋。即係我知道咧，即係可能有啲即係可能譬如社工有幾個 file 咁樣啦。咁譬如即係可能我哋嘅角度係會衡量佢審批定係唔批。但係可能喺社工嘅角度，喂係睇佢跳樓或者唔跳樓喎，係咪先？咁如果批俾佢唔跳樓嘅話，喂我唔會孭鑊啊嘛，係咪先？咁梗係批撚咗先啦，係咪先？好正常噶嘛。呢啲公務員思維㗎。係啊，即係會好多樣嘢會考慮咯。但係我覺得而家我哋聽翻嚟嘅，其實本身社工嗰個即係個工作嗰個 pressure 都唔細嘅，咁成日真係要檢討下。係咯，咁啊希望政府檢討啦，同埋即係做社工嘅朋友亦都即係可以緊守佢哋崗位啦。咁啊，喂，咁仲有一樣嘢喎，除咗綜援之外咧，我睇到就係啲黑警啊，啲黑警咧又話要請多啲人翻嚟喎，又話開多兩隊 PTU 喎，仲要，即係嗰啲機動部隊咧嗰啲，即係大晒嘢任達華嗰啲咁咧，知邊啲啊 PTU 嗰啲。係啊，本來而家差佬就有七隊嘅，有7隊機動部隊嘅，咁佢就話嚟緊要開多2隊，即係開多2隊嘅 PTU。咁啊，同埋嚟緊咧就話要買3架一啲叫做用於呢個人群管理嘅一架車。咁啊，嗰架車咧就好把炮，因為佢個名咧就好隱晦嘅，就叫做人群用咩？等我睇下先，叫做咩？用於人群管理嘅車咁樣啦，總之咩多功能車咁樣嘅係，唔係多功能，佢話人群管理咁樣嘅。咁啊，跟住我又 Google 啦，咁啊揾下啲乜鳩車咁我打啦，咁啊 Car Management Vehicles 咁樣，咁啊上網揾咗啲相，哇！原來嗰架嘢好撚有霸氣嗰架嘢，睇下有霸氣，係啊，解款車咁樣。哦，佢又威啲嘅，佢又唔係一架普通濕鳩解款車咁嘅。咁啊，即係又係3尖8角咁啦。咁啊，前面有個鏟啫喎，好勁喎！即係好似你見嗰啲地盤嗰啲推土機咁樣咧，前面有個鏟喺度咁樣咯。咁啊，上邊好勁啊，有水炮咯。所以其實我諗佢主要都係貪支水炮喎，都係。係。因為佢而家差佬冇。即係為咗支水炮買啫。係啊，同埋個鏟咯，屌攞個鏟直接咧，即係可能遲啲金鐘夏慤道嗰啲咧，唔使揾嗰啲咩速龍部隊咁樣，即係揾個鏟，咦咁樣，一路水炮掃啊，嗰啲營咧即刻筆走晒咁樣。冇水炮嘅，即係警隊。而家冇水炮㗎，而家冇水炮㗎嘛。但係之前咧曾經佔領，曾經講過有咩音波炮啊，係咪有件咁嘅事咧？其實有音波，但係佢話嗰個叫咩遠程嘅一個喇叭啊嘛，係一個好撚語言藝術，即係嗰啲叫催淚煙，唔係催淚彈，跟住嗰啲叫催淚嘅水、胡椒嘅噴劑咁樣嗰啲咧，
巧立名目。跟住呢架咁嘅水炮車就叫做用於人群管制嘅車咁樣，即係咪遲啲放煙花，跟住啲人即係可能去尖沙咀聚集咁啊，又使架車入去，又嚇啲人咁樣咧，又好唔明嘅。喂，你呢啲咁啊，即係好明顯係防範騷亂嘅一啲咁嘅裝甲車，咁你咪照直寫咯，咪話要購買一架進步嘅車咁都得㗎，點解要咁樣去到咁樣寫啫？即係如果你唔係 Google 揾呢架車，你都唔知乜嘢嚟㗎，嗰架嘢係。咁啊，佢使呢筆錢佢都係擺到明係即係衝住佔領而嚟㗎啦。不過而家唔平喎，你知唔知佢唔係講真，佢勾咗啦。講真，而家嗰啲人玩都去嗰啲屯門時代廣場、沙田新城市廣場咁樣，你咪使架車入去咯。講完，唔係，所以佢咪又開多兩隊 PTU 咯。即係你匿入商場咧就揾 PTU 打你，你行出街就攞水炮射鳩你咯。即係佢乜撚都去玩晒，佢而家係好，但係好鬼貴咯，個重好點撚貴，有架嘢9,000萬係嘛？9,000萬一架係嘛？9,000萬一架，真係咁鬼貴㗎喎！喂，但係我睇話英國咧，阿倫敦嗰度咧都話想買3架，但人哋好撚平㗎啫，13萬磅咯。咁啊，即係報紙就話13萬磅即係幾多？170萬港元咯。你即係我睇呢個報道就話，就買3架水炮車。點解你買咁貴嘅？哇！你親講利益輸送啊！唔係因為佢就話佢買二手嘅，佢買二手車，就喺德國嗰度。即係英國買二手。係啦，二手就好平喎。哦。喂，但係呢啲車我點樣買二手啊？係咯，喂，10年都唔用一次，買咁貴，買咁貴用咩啫？係咯。唔係佢可能就係認為唔係10年用一次啊，因為成日都有㗎啦，將會唔會攞嚟洗？佢覺得我哋成日佔領啊，應該會唔會攞嚟洗？同埋佢買都唔會喺外國買啦，會買中國製翻嚟啊。東風牌嗰啲咁樣。係咯。我好撚驚，好似鄭州號咁。屌佢嗰啲浪打埋入水，可能個水炮車係射個內籠咯，車內籠入邊滲咯，跟住推出嚟嘅就已經浸大晒。跟住啲差佬入邊浸撚死咗，被撚洗出嚟已經浸死咗。唉，真係。喂，點啊？有個人又走又出翻嚟嘅。哦，係啊，啱啱去咗飲咗杯水嘅。佢食煙係嘛？佢就。黐線乜亂講咩啊？我哋一齊錄㗎個節目。係咩？係啊，仲係咯。喂，同埋你咁樣人哋喂唔好拉到咁遠。係你繼續。喂，同埋講緊嗰隻水炮咧，因為其實可能差佬咧，好似就話覺得喂你用胡椒噴霧啊、催淚彈啊、警棍好似好暴力，就覺得水炮係冇咁暴力咁樣話。咁啊，但其實唔係喎，睇翻啲案例咧。試過有啲示威者即係外國啦，因為成日用水炮噶嘛佢哋，咁啊試過射到一個即係佢呢個德國啊，佢德國因為成日都用水炮噶，咁咧就試過射中一個退休嘅工程師喎，咁咧咁啊射爆嗰隻眼喎，就視網膜受損啊，就幾近啊失明咯，係直情係，咁啊呢件事咧哇影晒就我喺維基嗰度睇到啊呢件事係，所以好驚啊嗰陣時。啲佔領一開頭唔知9·2幾嗰啲時候咧，即係大台嗰啲佢哋都係咁嗌咪話，即係警察可能唔會出水炮，跟住佢已經講到明咧，話唔知佢咁樣射你咧，你咧要攤平瞓喺地下，因為你真係俾嗰支水炮射中咧，係唔知有幾多十磅咁樣咧衝埋嚟，好似俾人毆緊咁樣㗎。喂，有水炮射梗係走啦，點會瞓喺度啊？咁你屌你自己大台講嘅係咁鳩樣噶嘛？預約走唔到嘛？預約俾佢被捕咁係，唔係如果你走唔切都係啊，走唔切又好難瞓喺度喎，走唔切跟住咪喂走唔切。走唔自己瞓喺度啦，成支槍打埋仲唔瞓低咩？唔係啊，你係本來係跑緊嘅，跟住佢走。你本來跑緊，跟住佢射低咗你，射中啦你就瞓咗喺度咯。所以就最後尾都係會射咗啲力。係咯，反正起唔到起身就趴喺度啦就。即係射到你瞓咗喺度。總之啊，所以其實我都啱嘅。總之啊，黑警啊，正仆街啦，黑警就係啦。喂，呢期有冇睇到啲相咧？呢個總結係咯。有兩條差佬咧翻阿工行必咧，跟住走去買海鮮喎，走去。你有冇睇到呢單嘢啊？跟住今日又有新嘢喎，今日有個又行必。其實呢啲走去整標啊，呢啲走去。係啊，其實我想講好常見喎，其實呢啲嘢係。
唔係啊，其實我想講一樣嘢，係其實我都想好常見，因為咧，成日奔波，即係離島有啲宵夜檔咧，離島嗰度係咪？都叫差佬去買㗎啦。離島啦，係啦，離島有警都有個警車，佢成日開埋架車去嗰度買宵夜㗎。嚇！真係㗎，唔係買呢啲咁濕碎啦，呢啲咁嘅嘢。買宵所以夜同大家大買餸唔同驚小喎。怪啫。買宵夜同但係買餸其實係唔啱佢嗰個，即係唔啱揸警車規矩咯。出去，揸警車即係睇下係即係揸警車咁誇張。係啊。咁如果佢在間嘅話，係咪都可以食飯嘅咧？可以食飯，有休息點嘅佢哋有。嗱係啦，即係你唔使隨你制食飯嘅話。唔係佢有休息點嘅，佢有指定嘅即係飲茶嘅地方嘅，但唔係俾你買餸噶嘛，屌佢老母！你點解買？喂，你買海鮮喎，你過唔過分啊？你翻工，喂你哋翻工，我咪買海鮮噶，出咗去翻下工嘅。喂唔得，喂老細，我陣間今晚翻去打邊爐買啲海鮮喎，3、4點嗰啲海鮮靚，我啱啱送嚟咁，可唔可以咁樣？即係講唔撚通咯，真係。即係你，喂你話行埋一邊食支煙都算啦，即係我都覺得人之常情啦，係嘛？即係煙引起咁樣，或者你去即係休息或者飲啖茶，我都覺得合理嘅。即係你可能大熱天時行必咁，你都要，喂都要飲下水咁係嘛？即係或者揾個地方坐下。但係即係你買餸啊，同佢走去街邊整標，我又覺得過分咯。過分咗咯，呢啲就係咯，即係不過冇撚晒紀律㗎，而家啲差佬係。咪當你自己大晒啦，有基本上。呢啲情況一直都存在，不過而家紀律部隊啊，重點係最撚冇紀律就係紀律部隊咁原來。你標個紀律部隊嚟㗎。喂，又話好撚優，全亞洲最優秀嗰啲啊。係咯。而家係咪亞洲係即係泛指嗰啲咩菲律賓嗰啲比較嘅係？即係同最差嘅比較。唔好話差，唔好話差，話一啲即係比較唔咁國際化。唔好用差，陣又唔知點樣啊！又話我哋係咯，所以而家就即係冇晒紀律咯。簡單啲講就係，都唔會改變㗎啦。佢而家可能警察佢做緊察做嘢，可能都同政府鬥氣咧。佢嗰個退休年齡佢都延長唔到啦，係咪先？係啊，隨時罷工可能走氣添啦，係咪先？可能遲下唔係買海鮮啊，可能遲下買樓啊，可能。賣得出去，唔係佢又冇錢喎，屌！喂，你諗下佢打工啊，佢都冇得出三糧喎，冇得出雙糧，冇三糧咁樣喎。係咯，其實最受致命影響係佢哋啊嘛，應該告上佢哋先啱嘅。係咯。上咗㗎啦，屌有海鮮食又成，屌！可能阿 Sir 俾錢，曾偉即係攞翻張單俾曾偉雄咁樣。係咯，可以照 cam 翻啊！照 cam 唔知啊，真係。同埋好多嗰啲藍絲帶送嗰啲咩鰻魚飯又剩咁樣㗎嘛。係啦，有生果有乜啦。哇！我個 friend 話嗰次入警署咧，話啲藍絲帶貼到上天花啊，屌你老味，好誇張啊真係。咁啊，唉冇啊，黑警都係。冇啊！你長久以嚟咁樣搞法真係，即係你同市民個關係就係咁樣，即係以後你一出街做啲咩就啄住你，越嚟越多人會啄住咯。冇計啊，係咯，咁啊，唉唔屌佢住啦，慳翻啖氣先啊，咁啊休息一陣先啦，轉頭翻嚟再探討啦。